今次嚟到荃灣嘅波仔飯概念店啊！呢間應該係全港唯一一間仲可以叮熱嘅波仔飯。而家即刻帶大家嚟睇下咩嘢食。一面就係咁嘅，睇啲價錢啲啊！我今日成日嚟過我哋浮仔，真係幾好食㗎。係啊，呢啲都係25蚊就有個肉醬意粉。但係呢個 XO 醬炒飯27蚊，加滑蛋豬肉扒飯就26蚊。仲有呢都係24啊、26咁樣咯，都係。跟住隔離仲有啲餃子，有啲小食嗰啲。呢度仲有糖水，我都好耐冇食波仔飯糖水啦，都係啲傳統嘅糖水啦，呢度係。我而家即係揀兩份食下先，因為真係好肚餓。揀呢個，我唔係成日食呢個，因為真係超好食㗎。揀兩份嘅，呢個火腿腸仔炒意粉咁一樣嘅咋。跟住睇下先。而家再揀咩？揀咗麵都揀咗飯啦，就要呢個啦。南京豬扒菜飯，唔該要叮熱啊，唔該。50蚊。得啦。係而家我買咗，準備食俾大家睇下。唔該。跟住擺喺呢個微波爐度叮。佢仲有好多嘢賣嘅咯，仲有啲納豆啊，啲日本製嗰啲納豆，煙三文魚都有。呢仲有黐飯啊，呢度黐飯，真係好多嘢食啊！呢度餃子都有雞胸啊嗰啲啊，啲瑞士卷都有嘅，楊枝甘露味啊，呢個椰香拿鐵瑞士卷。跟住仲有啲沙律啦，嗰啲啊，原來呢度仲有雪糕，我一直睇唔到嘅，仲有雪糕嗰啲，嗰啲好少見啊！啲雪糕嘅西瓜味雪條。有叮完啦，睇下先，整齊啲俾大家睇。我又開俾大家睇下，有啲嚟啊，熱辣辣嘅。
有咩真係咁嘅，即係正到爆嘅，大家試食。都撈啦已經。建議大家嚟博仔飯一定要試個火腿腸仔炒意飯啊！由細食到大，我10幾歲嗰陣時候已經食過嘅，食極都唔厭。之前我住嗰度都有間煲仔飯嘅，但係唔知點解，唔知點解我停業咗，但真係好食嘅。係就咁嘅樣。啊！啲嘢真係好平，26蚊有餐飯食，即係抵到爛嘅。27喺出面買都40幾50蚊咁啦，真係喺度居然27蚊就買到，都有好食喎，有冇攞防腐劑啊？嗰啲28、24，我原來我24嘅喎，因為呢啲25、26、27。我今段片就拍到呢度先啦，我覺得咁多位拜拜。